周刊呢，尋日舉行最強人氣大獎頒獎典禮，包晒酒店全層豪裝登場，9粒紅星呢，當然都要盛裝出席啦。家姐嗱，今日呢個咁 grand 嘅場合佈置咁靚啦，你套衫都好靚，悉心打扮啦。係啊，呢套衫係唔平嘅，不過 TVB 又唔使多謝我嘅。如果我哋嚟領獎，梗係唔可以失禮㗎啦嘛。我啱啱踏入嚟都唔夠30秒，但係已經感覺到個氣氛咧係好開心嘅，即係最一樣開心啊！我哋電視俾人哋個 message 出嚟，我哋都係帶啲開心嘅俾人哋啫嘛。樂小姐覺得襯唔襯今日呢個場景㗎？佢呢個衫，佢話要平實啲喎。平實得嚟都幾性感，條領口再開低啲。我睇到佢露腳趾，我又着拖鞋咯，即係大家睇下我都係着拖鞋嘅。人氣劇集咧出人氣靚媽咪，福大便便嘅楊婉兒咧住 BB 女，6月就出世啦。不過大頭蝦媽咪咧仲未慣身形突變噃。例如我泊車啦，咁我泊喺啲位咧，如果窄啲，平時開道門都可以出到嚟嘅啦。但係而家唔得啊，而家我要再褪過啊，再泊過，我要鬆好多位俾自己行咯，係嘛？都會即係撞埋啲嘢咧。我唔記得仲有個肚喺前面咧，以為咁你行得過點？係啊，但係行唔到。頒獎禮開始啦，嘟姐眾望所歸，得人氣女主持獎。嗱，呢段一定唔可以剪，多謝公司，冇公司俾機會，係咪啊？邊度可以俾人知道我係可以做到主持，可以做司儀，所以咧就係多謝 TVB。嘟姐老友子華咧更打低家燕姐喜劇王，可以順手立埋個人氣型格獎。呢佢自己覺得自己邊處最型咧嚇？懶啦個人，懶就型㗎啦咩？我就懶得嚟有型有格咧。其實基本上攞型格王之前，我都冇留意過自己。攞咗之後，我就基本上係一個 model 咁啦。我覺得行出嚟就攞杯嘢。其實你可能覺得好不經意，但係其實好多 model 都係咁樣。即係好刻意地不經意，睇先。係啦。華哥就大熱成為人氣動作王，仲由元彪師傅咧頒獎俾佢添啊，分外親切噃。呢個中過其他嗰啲啦，係咪？親翻嚟個真係，好唔好意思啊？由師弟翻俾師兄啫。我開心啊！師弟翻俾我。台上咁風趣，但係台下嘅元彪師傅咧就唔多出聲噃，發言權咧俾咗叻哥同埋錢嘉樂。個最強人氣動作王，即係以前你之前我哋大家都洪家班，不過佢哋兩個係我前輩，所以我輸得好心個口服。你覺得自己輸喺邊度先？喂，呢啲已經決定咗啦，贏咗啦，輸咗係嘅，輸咗個演技唔夠浮誇咯。係唔係？輸咗咪秋生冇幫我一把喺報紙嗰度推廣我一下。阿華哥冇嘢講係嘛？你講翻。係啦，其實我都要問下先。嗱，咁其實咧，而家咧就今次咧，我哋唔係講嘢專家，我哋係打人專家，打人動作專家啊，動作人。咁彪哥，我想問下先啦，咁你以師弟身份啱俾阿師兄咧，感覺又點樣咧？感覺啊，唔忿氣咯。好似阿嘉樂咁樣。應該係我頒翻個俾彪哥。我想佢頒俾佢啊，但係一個啊唔忿氣已經係成龍啦。你諗下袁家班邊個最靚仔啊？一定係袁彪靚過成龍啦。至於人氣蟹王咧，邊個夠佢爭？阿譚啊，其實咧，你點樣 keep 住同啲小朋友咧，一直都玩得咁開心，咁有童真咧？我冇刻意㗎，因為你知道我自己都係玩得好開心，我自己都中意玩，咁你做每一樣嘢我都會好投入，咁就自然就俾你覺得我好玩得好開心。同埋我識你個人成日都好樂觀、好開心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全場最勁咧要數 Gigi 啦，一人囊括4個大獎，連華你都要讓路啊！咁我覺得最犀利咧就係嗰人氣風頭等個封面咧，你打低咗劉德華喎，感覺會唔會又唔同啲咧？我真係諗都冇諗過我自己。以前大熱嚟㗎。係啊，但係我諗唔到我啲 fans 會係咁即係咁犀利咯。Gigi 係人氣天后，咁天王就梗係黎姿咧，成日都囊括啲獎項咧，會唔會開始覺得冇啲新鮮感啦？點算咧？其實我都幾討厭佢㗎啦，依家即係成日同佢係啊，係嘛？真係討厭，同我第二個啦。揾第二個好。蔡少芬都好啊。好啊好啊 ，OK，我盡量幫你揾下。尋日頒獎禮咧，亦出咗2個大喊包喎，就係 Gigi 同埋幸兒啦。個個都做晒喊包，你都係喎。哎呀，因為真係冇諗過可以攞到呢個咁具代表性嘅獎咯。咁啊，弟咧佢咧一直都話好欣賞你，你應該睇到啦，係咪？咁頭先佢都叫你唔好喊喎。咁你有冇頭先有冇同佢傾翻偈？喺嗰邊係咪有啲怕醜啊？會少少啦。中意你啊！唔好咁講啦，我會面紅嘅。唔知幸兒面紅啊，
美妮對住華仔咧都好緊張噃。恭喜晒華仔啊！要激動啲喎嗰下咁啊，犀利全啊係啊，真係好全能啊！華仔最勁啊，成為人氣全能天王。佢點樣 keep 住人氣，仲可以 keep 埋個靚樣咧？我冇噶，其實都冇刻意去 keep 噶。咁最近呢排又拍緊一啲我由10歲到80歲噶。咁就所以咧就冇乜打理自己啊。冇乜打理都咁樣啊！我係咁打你噶咯喎。你再我就打你啊！好耐冇見嘅石天哥，尋日做頒獎嘉賓，佢話見到咁多朋友啊，好開心啊！其實咧應該點樣咧先可以做到人氣王咧？你覺得？好簡單嘅啫，有好節目咪得啦，係咪啊？個人方面咧，我點樣可以做人氣王咧？咁啊，你做到好節目咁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你喺好節目裏邊有好表現咪得咯，知道，係咪啊？